严明熙同埋姚卓菲双双喺琴晚嘅新城劲爆颁奖礼2021得到劲爆新人奖。Gigi 系全晚受威港得奖感受嘅歌手，佢表示已有准备。我一开头谂咗少少嘅，系因为都要做好个大纲。但 Gigi 都表示太紧张，唔记得多谢 DJ、音乐团队同埋所有曾经帮助过佢嘅人。而 Chantel 以年仅15岁嘅姿态，成为新城史上最年轻嘅得奖歌手。佢更加特别感谢佢嘅母亲。最年轻就系多谢妈咪。就2006年先生我出嚟，多谢。Gigi 曾经表示期待同前辈 Mila 见面，而今日佢哋坐前后排，有机会打招呼。今次见到正面，即系行去埋位坐嘅时候，都同佢哋点下头，但系唔知道佢哋会唔会见到我哋两个。灯太闪，灯光即系有阵时暗，有阵时黑。期待一月，一 app 生活，升到。